仿佛偶尔放慢扑进气流。主题，佢嘅 dream。Daydream， 系啊，我好中意佢好多好奇怪嘅嘢咯，因为其实而家呢个 generation 咧系好多好奇怪嘅色系啊，或者一啲表情啊，或者妆容咧拼埋一齐，跟住做到个好可爱同好青春嘅效果。我觉得呢个系一个我哋嘅新尝试咯，同埋我觉得好符合我哋嘅人格。我哋喺呢一个时候推出呢首歌咧，系因为大家都好辛苦咯，喺呢個疫情底下，即係又冇工翻啦，又冇得去旅行啦，困咗喺屋企啦，甚至困咗喺成個香港度啦咁樣，咁所以就變咗即係少咗啲希望咁樣咯，咁所以呢首歌就好似即係叫大家 chill。係啊 ，chill， 跟住就 calm down， 就再 daydream 咁樣咯。其實係因為香港人咧，好似一直都向前衝啊，中意，即係你 focus 喺面前讀書咁樣做嘢，又做你面前嘅嘢咁樣，之後係咯，一直 focus 喺眼前嘅嘢，就唔會去向上諗啲發白日夢嘅嘢咯。有啊，其實好多場景差唔多。其實差不多整個 MV 的場景都 是我們的 idea 來的，即是有將我們的白日夢啊加入去，還有我們都有帶自己的小道具是啊，即是我們都有帶自己的東西在 MV 裡咯。都是啊，因為呢他有叫即是他有說話哦，這個呢不用擺靚女 pose， 不用擺靚女表情，你總之想做什麼就是啊，即是自己 edit 這樣，然後其實是挺難得可以咁樣做，因為平時一出嚟一係就要贏，一係就要靚咁樣，係啊，咁所以可以俾我哋做自己，就可以真係可以俾我哋最真實，可能甚至乎樣衰嘅一面俾大家睇咁。其實幾唔慣啊，好搞笑咯！即係平時咧咁樣，之後啲攝影師就好好咁樣，之後咧喺度靚咧，佢唔滿意嘅喎。佢話我一擺啲咁嘅表情，佢就哇好啊！我覺得好，我反而覺得好輕鬆喎，搞笑。因為有時佢哋叫我哋笑，反而會唉笑得夠唔夠啊？但係俾我做自己，佢就覺得啊做自己就 OK 啦咁。我冇。佢有啊。我冇噶。需要奢侈的支票，将快乐炫耀。是啊，其实我都觉得很辛苦。讲起就有点辛酸。讲笑，其实佢有嘅，即系都会叫我哋唔好食咁多肥腻嘢，提下我哋咯，系啦，善意嘅提醒，露肚啊，要露肚啊，咁就失肚嘛，咁就会食少两条薯条嘅。其實我自己係中意今次多啲嘅風格上面，因為我覺得呢個比較貼近我哋嘅平時自己啊，即係有 Q 嘅，有搞怪嘅，有 throw 少少嘅，有即係 playful 少少嘅一面咁樣。咁當然型都係我哋嘅一面啦，但係我覺得呢個比較日常啲嘅我哋咯，咁觀眾會覺得親近啲可以。其實都冇乜壓力，因為我哋第一首歌都冇話諗住係衝住個成績去做，即係都係得到大家的關注和支持才有這個成績咯，所以希望今次大家都喜歡我們這首歌咯。我們邀請阿Wing咯，是阿Wing粉，其實是網民最想呢就是阿Wing去參與，即可能我們的預告片我們啦啦啦那裡，其實網民是很希望敲碗阿Wing是做中間那一格，他們直接自己 cut 了一條阿Wing的片，然後就是欠阿Wing的聲音，即係勁細緻啊！係啊！如果嗰個 MV 係我哋蝦翻阿 wing 轉頭嘅，即係佢應該幾好笑，減肥啊！失肚啊！即係我覺得幾好笑咁樣。